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帶狗狗出街散步嘅時候，狗狗本身都好似好放鬆、好平靜咁樣，但係一見到其他狗狗咧，就會即刻好緊張，即刻吠咧。我哋帶狗狗落街嘅時候咧，都有啲技巧我哋需要注意嘅喎。我哋今日就一齊嚟拆解下啦。大家好，我係MyDogFit嘅犬隻訓練師 Harvey。好嘅社交禮儀會令到狗狗更加有禮貌。狗狗嘅社交喜好同埋意願咧，都係同人一樣需要被尊重嘅。如果狗狗真係好唔願意去同其他狗狗接觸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好強迫佢啦。因為如果強迫佢嘅話，會令佢造成額外嘅壓力，咁佢之後咧可能會對於社交更加恐懼。相反，如果我哋正面鼓勵狗狗，當佢冷靜面對狗狗嘅時候，我哋請佢食嘢或者讚佢，令到佢成個體驗變得好愉快嘅話，佢就會對社交建立一個正面嘅聯想啦。每隻狗狗嘅 comfort zone 都唔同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注意返自己隻狗狗嘅社交意願。咁乜嘢為之好嘅社交禮儀呢？大家記得睇晒條片之後 CLSS， 我哋了解多啲關於犬隻訓練嘅嘢啦。